我講你聽嘅第3節啊，鄧太。係 Alpha。咁樣咧，而家又先想講少少題外話先，就係講呢個黃之鋒。咁其實喺舊年就係喺沙灘咧，即係好多發布膠上咗我哋香港沙灘咧，咁佢就係叫咗好多人去執膠粒。咁其實咧，我當其時已經話佢哋喺度召集緊一班少年人，就叫啲家長唔好帶入去。咁其實當其時咧，佢哋已經成立咗一個組織啦，我唔知係咪嗰陣時叫學民思潮。anyway， 但係佢後邊咧係同期咧係有另外一個激啲嘅組織，就叫 Visa 團。咁因為可能 Visa 團就好敏感啦，就而家就似乎表面上就睇唔到 Visa 團嘅存在。但係無論如何咧，喺當其時咧有一個報章報導咧，就係有2個嗰啲青少年人就係俾警察。即係佢哋擺街站嘅時候，俾警察去問佢哋。咁嘅時候咧，我曾經喺報紙上面回應過，呢個係一個監獄之旅。睇嚟咧，呢一件事咧就好快可能會發生嘅喎，因為最近有件事發生咗。我不嬲都認為黃之鋒呢個人個名改得幾好嘅，黃之鋒，佢係真係黐得幾勻巡，啊真係黐得幾勻巡嘅。咁其實呢個事源就係因為佢而家呼籲咧，就係、喺政總外邊嗰啲人咧，到咗11月6號嗰日，佢話對嗰啲發牌投反對票嘅議員咧，去呼籲公民拘捕，即係話任何一個公民咧，都應該要拘捕嗰啲投反對票嘅人。哦。咁呢個咦？佢做咗香港嘅王嘅喎，即係佢發命令嘅喎而家。佢可能當咗自己4大名捕啩。嗱，不過呢個議題咧，就其實同佔中就冇太直接關係嘅，只不過我哋只係想帶出個信息就係話，泛民似乎將一啲佢哋自己心目中以為自己啱嘅嘢咧，佢就會企圖引誘啲無辜嘅市民去犯法，去犯法。咁其實同佔中係一樣嘅喎，的確咧，普通市民係有拘捕嘅公民權嘅。係。咁但係拘捕啲罪犯同埋係有危險性嘅。但係如果你喺今次發牌事件中，佢係咪引用得啱咧？即係我個人咧就認為一定係錯㗎啦。嚇。咁至於你話喺佔中事件入邊咧，其實除咗即係黃之鋒，我哋可以當一啲笑話去講下之外咧，其實反為又有另一啲嘅我個人嘅觀點咧，我就其實都自己有個疑問，我成日想提出嘅。係。嚇，即係尤其是近呢2年咧，就唔知點解一啲社會上嘅敏感嘅人物咧，都出嚟即係發表一啲佢嘅個人見解。但係佢哋呢啲人本身就具備對社會好有影響力嘅人嚟嘅。係。嚇。尤其是係牽涉宗教咧嘅人咧，就越嚟越多添。係啊。咁即係可能我自己本身就唔係一個宗教人士啦。咁有時我就覺得，宗教成日都講包容咁啊，應該盡量包容嘅。但係我而家唔知點解近呢幾年所睇到嘅咧，就係宗教人士係搞事分子。係啦，佢哋即係最搞事嗰班。不但止唔包容喎，仲好似係帶頭去搞事喎嗱。一個令我好印象深刻嘅就係喺呢個美國呢個我會用入侵呢2個字啊，即係入侵伊拉克嗰陣時咧，小布殊咧，佢係用以基督教之名嚇去入侵呢個伊拉克嘅。雖然佢後期收翻呢一句説話，咁但係呢樣嘢就開始令我開始有個猶豫啦。上帝唔係要我哋寬恕人，我哋愛人嘅咩？哦，咁其實今次佔中呢3個人，有一個人就叫牧師喎。咁我又唔知個牧師讀嗰本聖經同我讀嗰本有啲咩分別啦。咁而戴耀廷同埋陳偉明佢哋成日去講咧，都會係講話佢哋以基督嘅其實愛同埋和平咧，就係耶穌嘅旗號。但係咧根本上啦，嗱你唔係宗教人士咧，可能就真係俾佢哋呃晒。呢個叫做呃晒，因為成本聖經嚟講咧，由頭到尾咧，從來神係未試過有一次叫人咧係去同政府咧對抗搞革命。咁同埋咧我哋有個經文咧就話，所有嘅在上執政掌權者咧，佢之所以得到權力咧，都係神所賜予嘅。咁你話衰嗰啲政府都係咁樣，係㗎。如果啲人民唔好咧，咁神咧就會俾個衰嘅政府佢哋。咁
總之咧就話喺聖經嘅教導裏邊咧，根本就係絕對唔容許革命，同埋咧成本聖經咧係唔會揾到任何一個革命或者反政府嘅事例係神叫佢去做呢樣嘢。咁但係反政府搞革命嘅例子有冇咧？係有嘅，就係大衛王啦，大家都聽過啦。咁佢有個仔咧，就係去又係煽動人民啦，就係喺佢即係啲人去想見佢父王嘅時候，佢就話：誒你有咩事你同我申訴啦，我會幫你搞掂啦。跟住佢就煽動咗人民咧，就係去推翻佢爸爸。咁但係最後咧，佢咧就係俾佢啲頭髮咧，即係經過即係騎隻馬經過啲樹嘅時候咧，就啲頭髮呢就因為佢啲頭髮多啊，就叉咗喺個樹嗰度，跟住隻馬係走咗去，佢就掉咗喺棵樹上邊。咁跟住咧就啲人咧就嚟就殺死咗佢。其實咧就大衛就話唔好殺佢個仔嘅，但係佢啲士兵就殺咗佢仔。咁嗱，其實最主要一個你知道啦，耶穌係嘛？耶穌咧就係叫做彌賽亞啊嘛，彌賽亞叫拯救者。但係佢嚟到世界上嘅時候咧，佢根本就係冇推翻到羅馬喎。其實當其時以色列人佢係做緊殖民地嘅一個民族嚟嘅啫喎。咁但係咧，連耶穌都冇推翻羅馬政府。咁點會我哋成日話跟住神去做所有嘢嘅人，點會係去做呢啲咁嘅事件咧？咁呢啲全部咧，其實每一個總之有爭戰咧。絕對咧就唔係一個真正神嘅教導。其實咧呢樣嘢係令我有一個懷疑啦嚇，即係其實我覺得佔中咧就係、其實係朱耀明牧師嚇。其實我唔係好想叫牧師啊，即係我覺得。我都唔想叫。我諗我會叫佢神棍啦嚇。即係其實我覺得其實呢個係本身嘅個人意，我覺得係佢自己嘅個人意願嚟。但不過可能可以知道佢自己唔夠影響力。我覺得佢係唔係真係有心想陷基督徒於不義，而借用神嘅名義而去發揮佔中嗰個影響力咧？咁如果喺我哋嘅教導裏邊咧，其實咧就係全世界都係撒旦同埋神嘅子民，即係人類係喺度爭戰嘅。咁撒旦佢嘅工作咧，佢就係最中意做一樣嘢咧，就係挑動啲人，大家互相鬥爭嘅。咁呢個係撒旦嘅工作，所以對於真正嘅基督徒嚟講咧，就所有煽風點火啊、挑撥離間啊、搞動亂嘅咧，全部佢哋嘅苦咧，就佢哋嘅苦咧，就係話就係撒旦，就係魔鬼，即係佢哋根本就唔係神嘅人嚟嘅。咁但係咧，聖經都講明咧，呢啲人咧係入侵到教會嘅嚇。咁同埋咧就係會去搞社會動亂，同埋咧不嬲嚟講咧。神係唔會去參與人政治上嘅事嘅。咁譬如好似都有啲人話提過話咩話佢嘅民主都係根據聖經係。其實呢一節我哋點解會帶出宗教呢個問題咧？就其實我哋唔係想抹黑啲教會，亦都唔係想抹黑宗教。其實我係正想帶出一個正面嘅信息咧，就係話我哋唔好因為一啲帶頭去做搞亂嘅人，佢話佢哋自己係代表神，話佢哋自己係咩教徒，我哋唔好俾呢啲人影響。啊，其實我好相信咧，每一個正規嘅宗教咧，佢哋嗰個思想都係正面嘅，都係向善嘅。而可能即係有一小撮人利用咗教會或者利用咗神嘅名義咧，而去做咗一啲咧，真係危害社會嘅事。其實我今日正想提出咧，就係話我哋要自己去分析。究竟呢啲人我哋值唔值得相信佢，而唔係去仇視教會，唔係去仇視宗教。咁因為令我講翻一個我自己個人嘅體驗咧，就係、其實我以前咧真係一個好普通嘅市民，日出而作，日入而息，咁我跟住放工可能就去 Happy Hour 飲兩杯啤酒係啊。我幾時會開始去論證，或者係開始會去作一啲社會討論咧？就係事緣咧，就因為大家記唔記得有一年咧，就韓農咧？韓國個農民嚟香港示威，記得。咁當時咧就令到我一個好 surprise、好驚訝咧，就係、有某個神職人員，佢話佢係神嘅司機嚇天主教。佢係極度侮辱香港嘅警察。佢話香港警察極度。呢個日軍嚟嘅。
係啊，即係話香港警日軍就梗係察，要害中國人㗎。話香港警察極度使用暴力。係但係好諷刺咧，當時嘅韓國農民咧都都冇讚賞香港警察喎，話香港警察太過斯文啦。呢樣嘢就當時真係嗱，無論韓國農民嘅評語，或者係我哋睇鏡頭所見，我都覺得香港警察當時真係盡忠職守。喺今次佔中事件咧，呢個日軍咧都係出嚟咧帶領教徒咧，就係要支持。係啦嗱，咁因此咧就令到我咧就好留意呢個陳司機。係。咁後期咧有市民咧就質疑過，喂，你陳司機成日話香港冇民主，話我哋國家冇民主，咁又有人問佢啦，咁你哋自己嘅宗教又好民主咩咁？啊，當時阿陳司機令到我真係眼前一亮，佢點樣答呢個問題咧？話我哋教會唔講民主呢樣嘢嘅，因為民主係神賜予嘅。嗱，即係神賜予嘅，當時俾我感覺係咩？啊喂，你唔好侮辱咗你哋嘅神好唔好？喂，你唔識佢個神喎，係咯，即係你而家講到你哋個神好專制喎，你哋講到你哋個神都好暴政喎，即係話民主只係能夠由佢施予俾我哋嘅啫。咁好似同你自己成日講民主，好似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抵觸。嗱，呢樣嘢又令到我開始對啲宗教咧，又開始有另一種睇法。或者我哋都好坦白講係真係的而且確咧，由於呢啲咁嘅神棍嘅行為咧，令到我開始對宗教的而且確係開始討厭嘅。咁你對於阿陳司機佢自己剛才嗰番言論，佢話民主係神賜予嘅，咁啊笨太，我又想聽下你意見。咁其實我咧就冇意見，咁但係我只不過係根據翻聖經咁講啦。咁其實根據聖經嗰個即係我哋有一個預言嗰個流程咧，去到呢個 moment 咧，應該係去到一個叫做人民權力上升嘅時間嘅，即係我哋呢個即係已經接近主耶穌基督再嚟嘅時間咧，真係人民嗰個力量會上升嘅。咁就會係變咗以前就君主制啦，跟住就係即係總統啊，或者係各方面嘅制度。咁但係咧，到最後咧，掌權者咧就真係人民嘅。咁但係唔代表呢樣嘢咧就要民主，因為咧從來咧喺宗教入邊咧，神就即係高高在上，無論你邊個宗教都係嘅，即係佢要做乜佢乜嘢，咁你人咧就係去順服。咁而我哋嘅宗教嚟講咧，佢就係我哋爸爸，即係等於爸爸係即係。細路仔喺爸爸面前咧，你係要聽話嘅。咁所以咧喺我哋嘅宗教裏邊咧，就係冇民主呢樣嘢，即係基本上係冇民主嘅，就唔係話你話事嘅。最主要一樣嘢就話你覺得你咁叻咩？你要話事咩？好多人都話喎，喂，咁多啲咁嘅日軍又出咗嚟啊，係嘛？美軍又出咗嚟，即係係咁坤啊，即係乜都出晒嚟。咁你個神點解唔做嘢啊？咁咧你個神係咪死㗎、廢㗎咁樣？點解911啊咁嘅神啊去咗邊啊？瞓覺啊咁樣？咁其實咧就係話根本呢個宗教上面咧就係話神就話你覺得你好叻啊嘛，你覺得你人可以管治，得我放手俾你管。咁睇下又點？咁而家就係好啦，而家搞到地球就嚟冧檔啦，又話冇嘢食啊，唞啖氣都話污染啊，又話紫外光啊咁樣諸如此類，咁多問題啦。咁你話你，咁神就話好，你得，我俾你表演。好似咧，所以我見到阿 CY 咁嗰陣時，阿黃之鋒出嚟咁樣，佢都忍佢唔出聲。好啦，等到今時今日，大家可以清楚睇到佢嘅真面目，咁你咪識得去選擇咩係正確咯？如果佢早出咗嚟，即係佢第一時間反國教嗰陣時，如果梁振英出咗嚟禁住佢，唔俾佢做，咁我哋咧可能就話：哇！真係呢個梁振英真係衰啊，黑細路啊乜乜乜。咁但係今時今日佢嘅真面目出咗嚟咧，咁大家就知道乜嘢係真正咯。咁呢度其實我只係想即係作出少少個人嘅呼籲啦，就係、如果你真係想為個社會做事，或者真係想為個教會好咧，我覺得當你發表個人一啲言論嘅時候咧，就最好盡量唔好以一個神職人員身份，或者係唔好以教會嘅名義咧去作出一啲呼籲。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嚴重影響到一個宗教俾一個普通人嘅印象，同埋亦都非常之影響到。因為佢係呃緊嗰個分啊嘛。係啦，亦都非常影響到一個教會嘅形象咯。即係呢個我覺得係要不得嘅行為。